咁樣你而家唔該話我交通投訴啊咁樣。係佢度㗎，我就唔嘥時間知啦。係啊，咁我而家投訴啊，頭先你玩到啦，點解佢度嘅，玩到喎。先邊10分鐘前我有嗰張相嘅時間。梗係玩唔到喎，嘥我時間排隊。啲人講佢有人手對乜嘢啊？如果我就而家追究翻頭先，點解你講？係啊，呢個要佢度。一係我就叫我哋嘅主管知緊咧，係啊，出個 CCTV 咯。知唔得啊，鄧生。喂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，呢度啊！頭先同嗰個有嗰陣我有嗰啲相嘅時間。我唔俾你嚟，唔夠高啊！頭先啱先玩完，喂你唔好生嚟，你真係做啊！你哋都點整啊？嚇死啦！好快，做好快，唔知點解真零點零嘅，我同佢講埋呢句啊，真零點零咁你講啊，你冇講啊？真零點零1㗎咋，你應該講埋俾佢聽咯。咁你而家係懶先係個專業。靚女，全村人等緊你啦！你個主管叫佢買俾點樣安全帽啦？我哋俾安全帽埋你，你幾多？